原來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咧，一間屋嘅燈光嘅光暗顏色咧，係會影響一間屋嘅宅運嘅。即係意思就係直接影響咗你嘅財運。咁啊，當然就話喺以前嘅年代咧，係冇電燈膽嘅時候咧，大家都烏燈黑火噶啦。咁但係就話一個少少嘅燃關燈咧，都好講究。今集就想同大家講下關於燈點可以為你招財。我咧就本身係一個鄉下人嚟嘅，住喺圍村。咁啊細個咧就好百厭嘅，成日都同好多小朋友咧就會係四圍通街走啊，夜晚通街走㗎嚇，即係踩住架單車咁啊去到邊度就玩到邊度。咁啊以前嘅年代，即係我講緊係30-40年前啦。咁咧以前啲街燈都唔多，咁所以咧我哋踩住架單車或者細個走嘅時候咧，有時就會好留意邊啲屋門口會有燈，邊啲嘅路會有燈，咁啊就會令到個自己心就會安樂啲、安全啲。咁所以暗嘅街冇乜人行嘅燈，即係我哋冇乜燈嘅地方咧，我哋就盡量避免都會唔行嘅呢個情況。直至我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咧，我就留意一樣嘢就話咧，我發覺咧原來夜晚喺佢門口開住一盞燈嘅戶啊，嗰啲宅戶裏邊咧，我留意㗎，佢哋係特別有錢嘅，即係你唔會話佢係好有錢嗰啲。但係咧，佢哋就唔會慳一啲錢嗱。你可以從呢種角度咧，即係我唔會慳一啲錢喺門口裝盞燈去，即係使啲電費、使啲錢。窮嘅人咧，佢就想將嗰啲錢慳咗佢。但係呢個係咪就係話嗰個事實嘅根據咧？定係話本身呢間屋嘅人佢因為着咗燈，所以令到間屋嘅磁場唔同咗，而令到佢間屋所以啲人有氣，令到佢間屋嘅人會令到佢哋揾多啲錢咧。咁呢樣嘢我開始就留意到，究竟係咪真係宅前着燈會令到間屋旺啲咧？咁我就冇理，以前唔識風水嘅時候，我就覺得呢樣嘢幾好啊，咁樣就留意到呢樣嘢，直至到去學習術數，甚至乎學習一啲所謂嘅宗教嘅情況咧，我就曾經聽過一位老前輩講過呢個問題，同我講，佢就話法丹啊，你咧就有冇聽過呢一個嘢？咁嘅意思就係話，即係話喺屋企門口裝門口燈係會令到人，即係或者個宅運會好啲，會有錢嘅咧。佢問我，咁我就話我都有留意呢樣嘢。佢就話就同我講，因為佢知道我做風水呢一行，佢就話嗱，其實我就會同你講一樣嘢，就話你就第時如果一啲朋友或者啲客人，如果你想教一招半式嘅話咧，你就叫佢喺門口裝一盞燈。咦，我話真係有道理嘅咩？佢話原來喺神學上方面嚟講，佢話原來咧即係財神又好啦，財帛星君又好啦，佢唔一定係日頭行嚟行去。佢有機會係夜晚行嚟行去，因為佢講過財帛星君又好，財神都好，佢都有機會可能係你屋企嘅地主公。咁我講過咧，地主公係陰神，財帛星君都可以係陰神，財神都可以係陰神嘅。只要能夠令我發達有錢，佢就係財神。佢就話原來如果你屋企門口裝盞燈嘅時候咧，佢經過一條路嘅時候，佢就會望多兩眼。即係你裝盞燈或者佢照到入邊嘅時候咧，佢會覺得呢主人家開燈，令到佢即係會有留意到你屋企嘅情況咧，佢就會願意或者樂意地咧去逗留喺呢間屋度，去睇下你哋有咩需要去幫助你。呢個係佢話俾我聽嘅意思。咁我當然照單全收，相信咗呢一樣嘢。咁所以就話之後咧，我就每一次見到一啲即係我哋嘅客人朋友，如果佢真係門口有辦法可以裝到一支長明燈嘅話咧，的確係會令到佢個宅運會好啲㗎。咁呢樣嘢諗翻起以前咧，我有朋友佢做廟㗎啦，咁我就成日去幫佢手嘅時候咧，其實每一個廟啊個神前面都有一盞叫長明燈。咁究竟長明燈嘅意義喺邊度咧？其實佢意義都一樣，即係意思有盞燈照耀喺個門口或者係神面前，喺個大廳嗰當中嘅話咧，佢令到人感覺到一啲暖光，而令到神有一種光，佢達到一種所謂嘅能力，而令到適合翻成件事情嗰個環境。咁所以就話長明燈又好，門前燈又好，或者玄關燈都好啦。咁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就係，即管試下佢。即係如果你屋企而家從來都冇呢樣嘢嘅，你試下嘗試喺屋企門口裝一盞長明燈，無論白光又好，黃光又好啦，即管試。咁當然就我曾經試過一啲好落後嘅地方咧，我好記得㗎嚇，好似喺台山附近嘅地方，佢哋成條街門口嘅人門口裝咗一盞紅燈㗎。咁當然就係咪風水嘅原因我就唔知啦。咁你望落去咧，全條街都紅燈㗎。你話有少少陰森，有少少陰森，但係感覺咧係就話佢應該可能係符合咗呢種所謂嘅長明燈嘅關係。另一種用燈去改運嘅方法咧，都係幾得意。我講個故事俾大家聽，其實有一個個案嚟嘅。
以前咧，我曾經試過去旺角咧，就幫一對老人家去睇風水。佢屋企個樓齡已經超過60年嘅樓齡。其實揾我去睇風水嘅人咧，係佢哋嘅後人，即係子孫叫我去睇嘅。咁上到之後咧，因為咧呢嗰個公公婆婆咧，其實已經係70歲以上，我記得。咁咧佢間屋就好大嘅，成1000尺嘅。咁我上去睇風水嘅時候，因為間屋其實喺風水上已經退咗氣，而呢兩個公公婆婆都唔係話求一啲財啊，或者成一子孫成群嘅，只不過就大咗之後咧，佢哋盤搬晒去，得翻呢個一對老人家喺度。咁我上去睇風水嘅時候咧，俾我感覺就係風水其實就冇乜認真太過好多要執，但係有樣嘢我一定要同佢執嘅話咧，就係佢屋企所有嘅燈嘅光管啊、燈管咧，其實就已經係黃晒，燒就燒，或者係已經係感覺到已經唔係好夠力。咁咧，所以就話咧喺當時我只係執着佢哋嘅健康嘅風水去執一啲所謂嘅風水陣，其後咧我就同嗰啲仔女子孫講就話咧，你就將成間屋嘅燈全部換晒佢。咁當然就換燈，佢都問我咁換啲咩燈咁樣，咁我就計算咗佢兩老嘅八字咧。咁原來人嘅八字佢有分起，我哋叫做暖光或者係冷光，即係白光燈，得兩種嘅啫，一種叫日光暖光，一種叫白光。咁我計算完之後咧，佢兩老咧都比較係總係啲叫淡色嘅嘢，咁所以就叫佢全部嘅燈管全部換晒純白光。咁啊換咗之後咧，咁純粹佢都覺得可能以為係間屋舊啦，或者係即係叫想換下光。其實我當中嘅意思唔係咁嘅，係因為欠缺咗一種所謂陽氣。因為兩個老人家住落去住得太耐嘅時候咧，嗰啲燈太暗啊，而令到佢冇咗一種朝氣，而令到老人家咧可能多病痛。咁所以就咧就換咗之後咧，隔咗大概個幾兩個星期之後咧，咁佢啲子孫打嚟俾我咧就話：哇，師傅換咗，感覺咧間屋真係好咗好多，好多謝你即係幫我睇風水。其實風水陣就擺咗啫，但係呢種所謂燈光令到佢哋嗰個感覺好強烈。佢哋覺得間屋換咗燈管，煥然一新。成間屋其實本身啲牆都唔係污糟嘅，牆身啲顏色換咗之後咧，因為前暗。老人家咧可能慳電啦，咁我叫佢換咗啲 LED 嘅時候咧，燈電費使亦都唔係真係多咗，但係成間屋嘅感覺就朝氣勃勃。佢都話以前咧嗰間尾房嗰度咧，成日入到去之後個心跳得好唔舒服啊，講得喺個尾房度有啲污糟嘢咁，講得好似好誇張。佢就話換咗所有嘅燈之後咧，令到成間屋嘅磁場完全唔同晒。呢件事就話俾我聽，佢話俾你聽，意思就話如果你哋生活得喺屋企唔如意，宅運覺得個屋企嗰個風水運唔係咁好嘅話，聽我講，嘗試下將屋企所有嘅光管、燈管全部換晒新嘅佢會為你成間屋嘅磁場改變，會令到人嘅燈光對於嗰種所謂敏感度會有所變化。佢可能有機會變好，有機會可能變差，咁所以就話，如果你本身屋企用開白光而覺得唔好嘅，即係證明咗白光可能對於你嚟講唔係認真太理想，你咪將佢全部轉晒暖光。又或者本身你用開暖光嘅時候住咗10幾年嘅運耗都唔好嘅話呢，你將所有嘅燈光全部轉晒白光，咁可能你由換完燈光之後嗰日開始呢，你有機會會轉運。因為咧，所有嘅磁場係源自於燈光嗰種所謂人嘅感覺，一種個叫自信心。嗱，今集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會即係喺我所講嘅內容會有啲得着，而令到你哋人生會有所轉變，去轉運。咁啊嗱，呢集咧亦都希望大家咧撳一撳所有嘅分享嘅掣啦，能夠分享出去，等多啲朋友咧認識下我哋嘅節目，能夠認識多啲改運簡單直接便宜嘅方法。咁啊，拜拜啦！今集講到呢度。